動物只要開竅，就會化成有法力嘅妖怪。妖怪對自己族群有貢獻就會成仙，相反傷害咗自己族群就會成魔。但係近年妖怪受人間嘅花花世界所影響，好逸惡勞，懶於修煉，令仙魔兩界大鬧新血幫。於是兩界破天荒合作，協定新境約章，定出3年之後作為屠代日。凡係到咗屠代日都仲未成仙或成魔嘅妖怪，一律殺無赦。流光死於月，流轉影是天，流達是真，滿眼星星，流萬遍你的記住，流暖你身邊，流電像眼睛，流望過去笑意牽牽，流千心不變遷，看當天淡淡飄遠，用盡千次記憶碎片，談當天。月落雨點，能奈何天再遇。這風之中感動，空氣中和悶舞動，別無伴，紅葉影兩月心胸常抱擁，縱飄渺這生夢，想象中無緣美夢，讓痛悲掃空，讓這掛念風中接通。寵物怪獸金銀新版。早晨，你有2個新口信。火花 ，sorry 啊，媽媽今晚都係要開 OT， 翻唔到嚟噶啦。雪櫃入邊應該有啲叉燒包、奶黃包噶，你叮翻熱嚟食啦。係啦，唔記得咗講添 ，Happy Birthday 啊，火花。你試下打自己人一笨，試咪試咯，怕你啊！毆打自己人，星期1至5晚8點，翡翠台。祝我生日快樂，祝我生日快樂，祝我生日快樂。喂，講啊！喂，我睇阻咪住晒，你講嘅，喂，你係我㗎。嚇！發生咩事啊？嚇！哎呀！哇，好痛啊！你條死銀龍！哇，唔係你夾硬攝過嚟，我使搞成咁，搞到我個靚頭都亂晒。仲好講喎，呢個有緣人分明係我睇中先嘅喎。
咩啊？我喺你睇到佢之前嘅5秒就睇到佢啦。我喺你睇到我睇到嘅10秒之前就感覺到佢啦。我喺你感覺到佢30秒之前就已經決定咗非佢不可啦。你咪講大話當食生菜啦！你睇都未睇到，決咩定喎？因為我喺你感覺到佢睇到佢之前嘅嘢就夢到佢咯。夢你個頭啊！你琴晚明明就同班魚蝦蟹一齊玩通宵，發春夢就有你份。冇錯，我就喺個春夢度夢見佢嘅。點啊？你條死銀龍啊！係咪5盲欠打啊你？哎喲，大概咪發嬲啦，口堅堅喎。睇你個頭啊！你唔好再咁叫我啦吓！茶餐廳。請問哎呀，唔記得自我介紹添。好嘛，小妹妹，唔使驚，哥哥唔係壞人嚟嘅。不過呢個怪叔叔就好難講啦。收聲啦！你根本都唔係人嚟嘅。雖然我都唔係。吓，你哋都唔係人？我哋係動物妖。口中流血，工作人員話呢次係佢哋第一次見到晴晴同奈奈咁激動，懷疑係飼料入面可能含興奮劑嘅元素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嗰個好得人驚嘅淘汰日，仲有2個星期就到啦。就是咁的咯。所以孔雀妖金鳳先生同人面惡妖銀龍先生就嚟揾我幫你哋成仙。但係點解揾我啊？其實呢，我都唔知點解噶。總之頭先硬係有種要飛過嚟揾你嘅感覺啦。啊係啦，叫我金鳳得啦，唔使先生前先生後啦。叫佢泰國香米得啦。我呢，就叫我做銀龍哥哥啦 ，baby。你仲講喎，茶餐廳。吓，銀龍哥哥？夠啦，咪變態啦你！講笑啫，叫我銀龍得噶啦。但係金鳳、銀龍，我點幫你哋啊？我真係幫到手咩？我係小學生嚟啫。其實我哋2個有個任務嘅。舊相好水晶，俾我2組星，雨衣掉人間，有朋去執花。吓？即係咧，我哋有個青梅竹馬嘅好朋友叫做水晶，一早就成咗仙噶啦。水晶佢好勁噶，係個遊走動物仙界入邊嘅高級靚公關。不過嗰日佢唔小心跌咗件雨衣落嚟人間界啊，唔係落雨着嗰啲雨衣，雨衣係羽毛個羽，佢係神仙嘅象徵，好重要噶，所以佢就叫我哋幫手揾啦。3人既同行，助仙能成仙，此雨衣爭奪戰，手快有者，手慢冇也。即係咁嘅，因為我哋3個都識咗咁耐，而水晶佢又咁有地位，幫佢呢個成咗仙嘅靚公關朋友做嘢，就即係等於對自己個族有利啦，亦即係可以成仙啦。我同銀龍就係爭緊，睇下邊個揾到件雨衣就可以成仙先咯。有緣人火花，定能跨啦啦。即係咧，火花你係我哋嘅有緣人，你一定可以幫到我哋噶。你哋好得意啊！金鳳你又會知銀龍講咩嘅？你哋係咪好朋友嚟噶？錯，朋就係朋，不過唔係友咯。你哋一齊講嘢嘅？好啦，唔講呢啲住啦。火花妹妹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啊？唔得，要幫都幫我先啦。好，唔同你嘈。既然我哋2個想要同一樣嘢，咁就好似平時咁啦，決鬥啦！決鬥？係龍鳳配，金銀水晶配。